咁我就托住個腮咁樣上課，咁啊留神聽老師講説話，教英文。咁啲鼻水就咁一滴一滴咁流落嚟。阿羅某某啊，你係咪肺癆㗎？就玩碟仙求問鬼靈啊！咁啊，哇！嗰隻豉油碟咧，自己喐啊轉啊，甚至傳到我哋會扯住你嘅手去行。羅摩西牧師，我係香港一個福音機構同埋一個教會嘅創辦人。今日同你分享就係與你走出人生嘅紅海第一個信息。我記得我還未認識耶穌之前咧，由15歲開始咧，到22、3歲嘅呢段漫長嘅7年啊8年嘅日子咧，我咧雖然年青啊，但係咧身體好弱嘅，好奇怪，不知所以然地非常容易傷風感冒，個氣管好痕，常常咳流鼻水。其實呢7年至8年咧，我差唔多平均咧係1、2個禮拜咧係睇1、2次醫生嘅要。講救生界啲醫生啊，甚至專科啊，我都睇過，唔單止花咗好多錢，發覺咧一路咁樣見醫生啊食藥啊，根本就半點都幫唔到自己個病咧有好處。喺九龍城一個超市嘅門口咧，掟住個超市門口嘅牆，係咁喘氣，係咁咳。咁我哥哥喺後邊拍我背脊咧，到個地步咧，我吸唔切氣啊，因為要咳啊，喉嚨痕啊，氣管痕，個包包咧都冇力揸住，眼巴巴睇住佢跌到落地下。哇！甚至我問醫生咧，15歲仔嘅時候，我問西醫一個算係香港出名嘅西醫，哇！我幾時死啊？我咁樣病發，咁醫生咧淨係發覺咧，我話鼻竇炎啊、鼻敏感其實都唔係好大陣仗嘅，但係就咁多年嚟都唔好。咁其實睇醫生咧，我就睇到個地步咧，即係比較特色㗎啦。到我讀宣教啊、神學嘅時候咧，有校董咧係醫生嚟嘅，免費幫我哋啲神學生啊、宣教士啊去睇症。但係去到睇個醫生咧，佢咧好有愛心嘅喎。但係始終咧常常咁1、2個禮拜見佢一次，1、2個禮拜見佢一次咧。但係大家都冇嘢講嘅，即係點啊？又係你咯嗬。咁結果都係咧不斷開啲藥俾我，發覺咦次次都唔同嘅，但係又唔見好喎。咁我發覺咦到一個時候都唔係辦法咯。我睇咗醫生咁多年，食咗咁多年藥，睇醫生睇到唔使錢啊！講病人嚟講，我都算專業㗎啦。我發覺學生嗰個年代對於好多上堂嘅學生咧，就望住老師啦。但係我由中4開始一路讀上去咧，我上堂咧常都唔係望住老師嘅。我記得英文堂我點上咧？我每次返學咧都係帶1卷家用嘅廁紙。我投降啊！啲鼻水係咁流唔停，我搣兩格，接埋咁放喺台度，為咗唔好俾啲同學仔啊、俾老師睇到尷尬咧，咁我就托住個腮咁樣上課。咁留神聽老師講説話，教英文，咁啲鼻水就咁一滴一滴咁流落嚟，哇！真係有羞恥嘅感覺。記得有一次咧上神學課堂咧，哇！我個喉嚨又好痕，咁個氣管咧痕到好想咳，咁我忍得好辛苦，但係忍唔住，結果成個神學課堂咧，我係咁咳，係咁吐痰噦痰。個神學老師話：阿羅某某啊，你係咪肺癆㗎？嗰刻鐘咧，真係突然間咧想地下掛開揾個窿捐啊，好尷尬啊！一方面就掹緊自己咧，點解咁年青20幾歲就身體咁弱？另一方面咧又好影響周圍全部都係成年人嘅同學學生啊、師兄師姐上課一個寧靜嘅地方就係咁樣俾我騷擾，咁好無奈咁但係咧最精彩就係咩咧？當我臨近畢業嘅時候咧，我發覺唔係喎，主，我就係咁樣一生咁樣揸住個家用廁紙，不斷喺度包雲吞呻嚟呻去，有時咳到又冇力揸嘢都，咁唔係辦法喎，咁樣點見證耶穌咧？耶穌帶領我有好多生命嘅改變嘅喎，咁我就有一次星期一放假，嗰日我放假自己留喺屋企，我思前想後禱告，越禱告咧我就越想起聖經啲經文，我想起新約聖經咧嗰個患咗咧大麻風嘅人。佢使咗好多錢，揾咗好多醫生，發覺亦都係睇唔好喎，對佢嚟講係一個絕症添佢就發覺哇咁樣完咗一生咁唔係辦法嘅喎，俾呢個疾病折磨住，佢就激發起個信心咧，聽聞耶穌基督係能夠拯救人、醫治疾病、賜人有永生，又能夠赦免人嘅罪，佢就激發起咧，我一定要揾呢位救主，我一定要咧支取祝福，我需要拯救呢個謙卑嘅心同埋信心嘅激發咧，令到佢咧。我去揾耶穌，去揾耶穌嘅過程講咗句好重要嘅説話。
啊，人心充滿啲咩咧，就講出啲乜嘢説話。佢話：主啊，你若肯，我必能夠得着潔淨。耶穌答：肯喎，我肯，你潔淨了吧喎。就令我想起，咦，耶穌基督咧嗰個恩典咧係願意賜俾啲懇切尋求佢嘅人，同埋有信心啊、謙卑嘅人啊。咁而且我一路禱告咧，哇！越禱告咧個信心就越澎湃。係喎，耶穌基督人生花咗1/3至2/3嘅時間去醫病啊，甚至趕鬼、釋放人，將祝福帶俾人。而我再想翻起咧，另外一卷嘅新約聖經希伯來書咧，佢講到咧，耶穌基督係昨日、今日直到永遠都不變改嘅。就係因為呢啲嘅聖經，我一路禱告、一路思想升溫嘅時候，我哋都相信聖靈讓我想翻起神嘅説話啦，聖經嘅説話帶俾我嗰個信心咧，去到好澎湃啊！嗰刻咧，哇！我禱告啊，火熱向主宣講啊，我都唔記得自己祈禱咗幾多分鐘啊！但係火熱澎湃、有信心嘅禱告、熱切嘅禱告咧，我同神講啊，從今以後啊，我唔要啊，再入伏喺呢啲咧求醫生啊、不停食藥啊呢啲軟弱嘅生活，我要專心支取神嘅大能、救恩嘅祝福、醫治嘅益處嚟到尋求神嘅幫助。我越想聖經，越禱告就越有信心，神係願意賜福更新我呢個軟弱嘅人，變成剛強。咁就係咁樣禱告我宣告咧，唔要依靠呢啲世人嘅方法方案，專心依靠神，信任神嘅大能。而且耶穌基督已經係復活啦，有大能嘅，賜生命、賜氣息嘅生命嘅主宰。就係咁樣禱告，結果我就宣告自己得咗醫治。而且聖經咧希伯來書亦都講到咧，因耶穌嘅鞭傷，叫我哋得醫治。我好深信呢個醫治咧係靈魂同埋身體都可以蒙神嘅醫治。就係因為咁樣信心嘅交託咧，我禱告完之後咧，心裏邊好平靜、好滿足，就放低晒呢件事情。亦都激發我咧，嘗試咧唔再咁樣依靠醫生落去啦，唔再依靠咧食沒完沒了嘅藥落去啦。哇！我想翻起係喎，2個幾月，原來就係因為我做咗呢個禱告、信心嘅禱告。但我深刻記得咧，喺呢2個幾月咧，我成個生活習慣冇任何改變，亦都冇食過任何一啲特別嘅藥各樣嘅食療法正常好似個個咁樣生活。我就係咁樣交託自己，信任神嘅大能救恩，我就咁樣病得醫治，讚美主啊！所以我發覺咧，聖靈嘅提醒聖經嘅真理耶穌基督十字架嘅大能復活嘅救恩、天父嘅慈愛咧，係可信可佩服嘅。咁得醫治咧，已經係20幾歲仔咧，一路享受呢個醫治到而家，我一個中年人士50多歲，30幾年嚟咧，我再冇睇過一次醫生為着呢個鼻嘅毛病痊愈咗。係真係好似聖經所講，主耶穌肯我得到痊愈。係咁漫長嘅日子享受醫治嘅過程咧，信仰咧、生命同神嘅認識對靈界對真理對人生嘅了解知識造詣亦都與時增加啦，按年日增加啦。後尾我先前上又發覺係喎，其實點解我15歲仔初中跳去高中嘅過程，我會突然間咁樣病無啦啦？唔係喎，聖經話凡事都有原因嘅喎。咁呢個概念係真嘅。結果我想翻起咧，聖靈幫助想翻起，原來正15歲仔嘅時候咧，我就係因為初中升高中要分科嘅。原來當時香港教育嘅制度就開始求神問卜。咁我約埋個同學仔咧中3升中4嘅同學仔咧嚟我屋企裝咗3支香，就玩碟仙求問鬼靈當時我唔知道呢啲係邪術。咁我其中一條問呢個問題咧，就係我應該咧升上中4嘅時候分科嘅時候，我揀邊科？讀文科、理科定商科？我唔認識神，唔求問神，我去求問鬼靈即係有參與過呢啲玩意靈界邪術嘅人咧，就知道咧絕對唔係心理作用嗰隻豉油碟咧，自己喐轉甚至傳到我哋會扯住你嘅手去行，去指住嗰啲中文字嚟到即係作答你原來呢啲靈界嘅玩意咧，係帶嚟魔鬼邪靈嘅壓制入侵，甚至咧疾病嘅靈聖經原來提到有啲人患病咧，唔係純粹生理嘅病，係有疾病嘅鬼、疾病嘅靈去壓制佢咁所以我發覺信仰成熟咗，跟從耶穌，認識聖靈真理多咗、深咗、闊咗，有啲嘢唔識嘅顯示咗出嚟。
感謝主啊！相信咧，日後更精彩、更豐富、更多嘅，包括我同埋其他人，經歷主嘅神蹟，點樣帶領我哋脫離人生嘅紅海呢啲嘅困難、苦境啊、絕處嘅見證咧，會一一陸續去鋪陳出嚟。希望大家對你有幫助、有祝福。如果大家有需要認識多啲嘅，不妨聯絡我哋。我哋每一日都有少量嘅名額去作出一啲免費嘅輔導建議無論係神蹟醫治自然療法食療運動療法，希望能夠帶俾你咧全人健康祝福大家。我係羅摩西牧師。